做咩你？阿 Sir 啊，呢支槍咧好似有啲唔妥啊，隻雞掹唔到嘅。俾我睇睇。咁交槍嘅咩你？槍仔向下啊嘛。哦 ，sorry Sir， 我唔記得咗。你又掹到，我掹唔到嘅。練死隻蟻咁嘅力嚟掹，點掹啊？大力啲啊嘛！哦，練死曱甴得唔得啊？用力少少，俾啲力落去，大力啲，真係俾你激死嘅！俾心機練啦！係嘛？好笑啊！咪唔好笑啊！學姐你做咩啊？震咁，精神緊張啊？冇嘢。冇嘢啊！喂，康道，喂，嚟！邊個要湯？我要。哇！睇到！哇！喺你仲話冇嘢？天一半地一半震到好似地震咁喎！練槍練成咁啦，係嘛？哇！咁點得啊？你咁樣啊？開槍未開到啊，槍都跌埋啦！咪係咯，喂，你震啊好難瞄嘅喎，乜打個叉打人質你嚟氣喎啊！係啊，娥姐，你去試下模擬靶場啊！我諗如果打人質有分咧，你肯定全場最高分破晒紀錄啊！做咩啫？而家我好想震嘅咩？咁我係唔夠力噶嘛，支槍又重，掹雞要好大力㗎，練到人手痛都好正常啫。冇啲同情心，我隻手起晒水泡啦。唉，我知你哋個個都睇死我抬唔到槍㗎啦，我今次實唔 pass 啦。係咧，衰多口。喂，淨係我講咩啫？或者啊，其實你唔使灰心㗎，我初開槍嗰陣都係咁嘅，練下就慣㗎啦。係啊，娥姐啊，唔使理佢哋嘅，翻去做下啞鈴，做下掌上壓，對手夠力咗咧，開槍就唔會手震㗎啦。冇錯啊！想升職加薪咧，要付出啲代價嘅。仲有啊，有可以買個榴蓮當啞鈴，有得舉有得吔，請埋我嚇。冇榴蓮都得，你有冇試過用嗰啲燙衫嗰啲噴水壺啊？咁都可以練到指力㗎。左腳前，右腳後，pat pat 趌高，身向前，雙手微曲，略靠右，前準升，後準升，山字不可以出頭，3點連成便足夠。右手輕，左手重，食指用力，慢計。掹雞，開槍嘅時候，騰雞，咪騰雞，飄飄。喂，開戰啦嚟啊 ，no problem， No sir， let's go。唔休息得㗎，我哋游擊隊你俾人追係啱㗎嘛。哎呀，最多咪頭痛咯，玩下啫嘛。你嗰個話法，你知唔知？還我！喂，你頭先話我知唔知咩話？你知唔知今次係冇得投降啊？不死不散啊！哇，你有冇搞錯啊？你唔一早講嘅，點樣符合個國際戰爭俘虜條約啫？嚇，咁你都識啊？喂，死啊！危險啊！喂，哇，好痛啊！有避彈衣唔着成條褲，我條褲濕埋㗎。喂，你衝咗去做咩？想自殺啊？左腳前，右腳後，踢腳更高，身下前。媽咪係超級師奶，生命力強，唔會死嘅。嚟啦！死啦！左腳前，右腳後，pat pat 趌高，身靠前，雙手微曲，
略靠右。我諗今日考試大家都清楚㗎啦，每人開60槍，中48槍以上合格。我希望大家做好啲。Yes sir。再 over， 現在他嘅分2 set fire。嗱，十飛二係買呢邊 ，pass 就買嗰邊。嗱，10年難逢一潤啊，有買趁手。哇！你哋有冇人性嘅一個二個？嚇，估我姐肥佬都有嘅？喂，3蚊雞啊！加買馬睇狀態先得㗎，明知佢腳軟冇力啊，中個頭埋去咩？喂，軍佬你使乜炒佢？喂，3蚊雞，你冷靜啲，你過嚟，你聽我講。我一定要話樣嘢俾你聽。呢個世界奇蹟係好難出現嘅。如果呢鋪你輸咗好金㗎噃。32咁啦。但係冇辦法，偏偏信奇蹟。咁啊冇計啊！大頭咩奇蹟啊？老規矩。你死啊花灑！因為我姐真係肥咗碌翻嚟，擰甩你個頭。唉，呢啲大圍事玩下啫，佢唔介意嘅。啊，我又玩。好，嗱頭買呢邊有着數，有2餐喎呢邊。係啦，嗱呢邊嘢係有1餐嘅啫。阿頭，你一向喺我心目中偶像嚟喎，你好精明嘅喎。精明咧都信有奇蹟嘅。嗯。喂，和姐班，和姐班，哇，有得派彩，有得派彩。係乜鬼嘢啊！你睇下大家幾緊張，你而家快啲將我段歌講俾我哋聽啦，你睇下。點樣？哇！如果佢兩個輸咗會點啊？我哋兩個輸咗咪逐個請食飯咯，聽者有份。不過贏咗調翻轉。哇！但係你哋對我咁好，我怕今次搞到你哋好濕滯啊！係，搞掂。大家都有餐飲嘅啫。姐啊，唔緊要啦，請食飯好小事嘅，輸咗下次再嚟過。咁啊係。因為濕滯到咧，個口唔停得啊！我驚你哋變肥佬肥婆啊！變咗啊！我中咗52飛啊，得8飛唔中啫，老友。咁啊，我都中咗，我哋恭喜晒啊！花灑喺度，叻女。使乜講？花灑哥啊，咁多餐食咩先好咧？日本啦。即係咁嗱，我哋身為警務人員咧，即係要 keep fit 噶嘛，唔可以有肚腩噶嘛，係咪先？食咁多餐點算好咧？即係不如咁啦，大圍1餐算啦，大圍1餐算啦。花灑球。啊！你咪使諗住縮沙。啲人唔係縮唔縮衫啊！當初啊，我哋搞呢個遊戲出嚟都係一個目的，諗住刺激我姐你成功啫。梗係啦。你而家成功咗咯，咪1餐算啦，收1餐算啦，點啫？睇呢個樣，唉，算啦。啊，搞掂 OK， 1餐算啦。OK，咁趁咧 SDS 未正式解散之前，大家殺翻餐勁嘅。好啊。解散？點解？ SDS 到時到後咧要換人噶啦，下個禮拜會有班新嘅手足嚟接手。哇！原來眨下眼又半年咯喎。娥姐，你快樂不知時日過啊！不過講真一頭，我哋呢組人真係合作得好愉快啊！不如大家再共同努力，刷翻餐勁嘅。Hands up, turn me over, 6 round roll, return me over, 4 up。娥姐，點啊？做咗陀槍女警咧，成個醒晒喎。係咪啊？而家世界變啦，娥姐會陀炮，豬乸都唔瞓覺啦。作你個死啊！而家好失禮你啊！我60飛中52飛㗎。中52飛，好嘢喎！咁犀利過你啊，大生意。仲犀喎！千祈唔好睇小女人啊！估唔到呢個師奶仔去歪屎揼個轉翻嚟咧，就成個唔同晒啦。嗱，呢啲就叫做士別3日刮目相看啊！十足警戒霸王花咁啊！高手玉咩？嗱，娥姐啊，咁老實，一陣間有啲咩風吹草動咧，記得射住我噃。 No problem，No problem， 而家一槍在手，萬事無憂。咦，娥姐咩事啊？有可疑人物啊 No。嘉樂，媽咪，我個仔啊。哦。我媽咪嚟㗎，佢有槍㗎，佢係陀槍女警嚟㗎。喂，差人，企喺度。咩事啊？哦，你識唔識個死字點寫啊？你咁樣過馬路好危險㗎嘛。啊，係，對唔住阿 Sir， 對唔住。哦，你盲㗎？我係 Madam 嚟㗎，我仲有槍添㗎。對唔住啊 Madam， 對唔住，對唔住。你嘅好啦，你媽咪咁叻，使乜講？嘉樂，媽咪返嚟啦。
今日好醒啊！嘿，媽咪日日都咁醒，如果唔係點做超級師奶啊？喂，伯母。喂，陳師奶又上咗嚟啊？係啊，交仔 call 我上嚟幫佢整遊戲機啊。哎呀，乜壞咗咩？係啊。琴日仲玩緊㗎。係咩？喂，咁你真係拍硬檔同我整翻好佢啊！買過一部新㗎，好鬼揦脷㗎。係嘛，知你慳家啦，搞啱咗送個部俾你哋啊。哎呀，係咪真㗎？多謝你喎。誒咩啊？整蟹啊今晚？係啊，家樂中意食啊嘛。做咩？你驚佢認得你啊？咩啫？人哋劏海鮮都係咁劏噶嘛，係咁劏㗎。曉唔曉㗎你啊？咩唔曉啫？我都唔知食幾多蟹啊！係識食蟹唔係代表識劏蟹㗎喎。你有冇睇嗰套電視劇《最打金枝》？乜知啊？飛枝啊！你行開等我教你啊！劏蟹唔使攞把刀咁兜頭兜腦拍佢嘅，攞個筷子。海鮮係咁整㗎嘛？筷子一隻。筷子得唔得㗎？跟住反轉隻蟹，揭開佢塊鹽。乜鹽啊？蟹鹽，跟住喺塊蟹鹽下邊一筷子篤落去。莫講話蟹，人都死嘅。嗰個駙馬就係咁教個公主㗎啦。嚟啊嚟啊，你試下嚟。想學人做駙馬，飽死。嗰個駙馬咁正，有得做啊，唔怕做啊。點啊？揭開塊鹽。揭開塊鹽係啦，攞筷子一嘢篤落去。篤落去啊？呢度啊？係啦，黏住口哇！訣。咦係喎。莫講話蟹啊，人都死啊。莫講話蟹啊，人都死啊。係啊，冇錯啊，如此可教也。咩嚟㗎？咁多嘢嘅？啲薯片咧，你陣間攞啲翻屋企食啊。係，哇咁多嘢。買多咗㗎。誒，減肥膏。誒，邊個用啊？啲八卦嘅啫。你用啊？咩啊？呢隻冇乜效喎，嗰隻瘦蚊茄係邊啊？瘦蚊茄好啊。瘦蚊茄好啲咩？係啊，好啊。你點知啊？我用緊啊嘛。你用緊？我用緊。唔係啊 ，OK 啊你，使乜用啊？早2個月前咧，咁嘅。用咗之後咧，咁啦。係啊。啊，貼。你用咗幾耐啊？就呢度。2個月啊？士啤呔咧，未用之前咧，咁嘅喎，用咗之後，哇，搣都搣唔入啊！哇，幾好喎！好咧。做咩？睇清楚啲嚟。哎呀，掂喎呢隻。